好，咁啊呢個時候當然邀請我哋嘅頒獎觀眾，因為由我班好似唔係好啱數，由你哋投出嚟嘅，我哋有 Vincy， 歡迎晒。咁啊，你係負責頒呢一個人人樂壇年度歌手大獎，得到呢個獎項嘅就係 Anson Lo。將呢個獎交到 Anson 手上，恭喜晒 ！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Mirror 嘅 Anson Lo 羅安婷，大家好。呢一個係歌手。好多謝 ViuTV Chill Club 頒呢一個獎俾我啦。除咗要多謝自己公司之外啦，Susanna、Janice、Karen、金生、Mirror、AMPM 之外咧，要好多謝每一位投過票俾我嘅觀眾啦，同埋神徒啦，因為每次其實歌手呢一個名銜，知道自己有好多一啲位都仲可以做好啲啦，唱歌可以唱得好啲啦，跳舞可以跳得好啲啦。但係無論係出慢歌又好，定係出跳唱歌都好啦，我希望我可以堅持到去做自己中意做嘅嘢啦。繼續做出多啲唔同類型嘅作品俾大家聽啦。希望我可以俾大家記得我係一個好中意跳唱嘅跳唱歌香港跳唱歌手 Anson Lo 羅安婷。Thank you。再一次恭喜晒由你哋投出嚟嘅人人樂壇年度歌手大獎得主 Anson Lo 羅安婷。另外一位嘅觀眾代表幫我哋頒獎，佢係 Mandy， 歡迎晒。好，咁啊呢個時候等我宣佈賽果啦。人人樂壇年度歌曲大獎，你都有今日啦！呢一個大家投你出嚟嘅，你都有今日嘅獎項。嗱，交個時間俾你。級獎啦，好多謝可以攞到歌曲獎啦，好多謝現場投票俾我嘅每一位觀眾同埋神徒啦，真係好勁啦，好 classy 啦，亦都好自愛啦，好可愛啦，好多謝你哋同我一齊去律己以嚴啦，一齊去 push 自己要有 discipline 啦，你都有今日呢一首歌係一首超級正能量嘅歌啦，好多謝Dear Jane 啦嘅團隊啦，去幫我錄音再加去監製再加去作曲呢一首歌啦。多謝 DJ 所有大佬們，好多謝有 Y 填詞啦呢一首歌，雖然你都有今日係呢一句嘢好似有一點串串地嘅感覺啦，但係其實呢一首歌係好想寓意去其實你每一日只要你珍惜，你都可以有今日呢一日嘅時間，可以做你最想做嘅嘢，去做一個更加好嘅人，可以珍惜自己同你愛嘅人一齊相處，咁所以好希望呢首歌可以帶到啲正能量俾大家啦。多謝你哋，我哋都有今日啦，神徒。多謝大家，多謝大家 ，thank you，thank you，thank you，I love you guys so much，thank you。再次恭喜晒，你都有今日 Anson Lo， 恭喜晒 Anson Lo 羅安婷。交個台俾你講下感受先啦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Mirror 嘅 Anson Lo 羅漢庭 ，Thank you。
好多謝 ViuTV Chill Club 頒呢一個獎俾我啦，好多謝自己公司啦 Megaville 啦，好多謝 Susanna 啦、Janice 啦、Karen 啦、金生啦，亦都要好多謝我嘅 AM team 啦，多謝 Mirror 所有兄弟啦，多謝過往呢一年幫過我做任何音樂作品嘅團隊啦，最緊要多謝投票過我支持 Anson Lo 嘅每一位啦，多謝神徒啦，係啊，冇你哋嘅話我都唔會可以繼續去行每一步啦，因為就算幾艱辛都好，但係跳唱呢條路我永遠都唔會放棄，只要大家一齊堅持落去，我哋希望我會繼續可以推出多啲唔同嘅作品俾大家聽啦。多謝 ，thank you。再一次歡迎晒我哋電腦男歌手銀獎 Anson Lo 盧漢靖。Let's go. Oh, Miss Charisma, focus on charisma. You may know, no, ma. Sing that you got charisma.